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呢個節目啦。咁又係到我同蔡老師評一評中三啦。咁中三琴晚咧就係8個人篩咗一個走，咁剩翻7個啦。咁嗰7個咧就會去到呢個啟德嗰個決賽㗎啦。最後一場。最後一場啦，決賽㗎啦，應該係咁。咁樣咧就剩翻即係8個人嘅比賽咧，其實就即係我哋都睇晒啦，係嘛？咁不如我哋今日就開始由2位開始講起啊！講呢個黃鄭俊仁先啦，好唔好？佢唱一隻英文歌嘅，大歌嚟㗎。I Will Always Love You 係嘛？咁係Whitney Houston 咁蔡老師點睇啊？佢呢隻歌嘅表現即係佢夠膽唱呢隻已經好犀利啦！呢隻歌係好難唱，咁當然好明顯佢呢隻歌係要表現一種技巧性嘅嘢啦，即係難度，主要係難度。咁我自己覺得佢有啲發音咧，佢所有 I 嘅元音佢個口都放，即係唔夠橫啊，所以聽嚟就唔知點解覺得佢啲音色有啲唔係好似咯。唔係好似英文，唔係好似英文哦。咁佢就係叫元音，佢有啲裂開嘅地方唔夠，即係撇。我哋話個口型應該橫啲嘅時候，佢唔夠，就聽起嚟謹慎咗啲，即係佢啲發音有啲謹慎。但係個聲音佢表達嘅技巧係做到晒嘅。我都覺得係啊，因為我覺得佢可以完成呢隻歌已經好難得啦。係啦，呢隻歌佢要難度，佢係做到咗啦。做到㗎啦。咁但我覺得佢前邊入嗰時候咧，仲有少少唔穩嘅，即係一開始個 verse 嗰度咧有少少唔穩嘅。但係佢去到佢擅長嘅高音位啊，都表現得算係因為呢隻歌咧，即係唔係個個都唱到嘅其實。佢唱到完成到咁嘅完成度咧，已經係好成功㗎啦。我覺得佢係唔錯㗎個表現。因為如果你喺呢一啲比賽咧，如果係去到呢個位，佢唱翻呢隻歌，其實係一個大招嚟㗎啦。佢放大招㗎啦，可能佢係有啲預感啊，咩要發生喺佢身上啊，即係想放下大招，咁希望可以扭轉嗰個局勢。咁點解咁講咧？其實就大家都知啦，佢呢一集咧就俾人淘汰咗㗎啦，黃鄭。真係啊！真係㗎。我唔知啊。佢係第8名。我淨係聽啲單曲。係啊，你唔係我係想你咁樣嘅，因為你唔好俾呢啲嘢影響到啊嘛。我唔知分數，我淨係一首首聽。但係我要睇㗎嘛，我有睇㗎嘛，所以我知道。其實呢樣嘢你知唔知咧？呢個節目之前我已經收到風㗎啦。即係話佢要走。係啦，咁其實有啲現場嘅觀眾咧已經將啲料爆晒出嚟㗎。哇！咁叻嘅啲人。係啦，唔係啲人喺現場睇㗎嘛。即係有啲人喺現場睇㗎嘛。佢提前。佢錄影嘅時候係啦，咁佢呢啲叫錄播，呢啲唔係直播，OK？所以佢有段時間係剪片嘅，但係咧呢條新聞其實係即係都唔算新聞㗎啦，即係啲現場嘅人，啲睇咗嗰啲咧 show 嗰啲咧就爆晒出嚟㗎啦，係啦，咁好可惜，因為咧你知我㗎啦，蔡老師，我成日都會講下黃鄭，因為我覺得佢係即係佢都唔至於係琴日中最差嗰個。如果你話要淘汰1嘅話，講得好，我都係咁認為嘅。咁一陣間我哋再講落去咧，聽下蔡老師嘅分析，睇下琴晚邊一個正係表現得唔好，應該走嗰個，好唔好啊？跟住下一位咧，就係攞最高分嘅98分，咁係全場最高分，你估係邊個？咁我淨係估來估去嗰2個㗎啦，最叻嗰兩個。你以為係一係黃渤，一係就張雨晨？Sorry 今次你就出乎呢個意外啦。最高分係趙俊成。唔係嘛？係靚仔趙俊成，係啦。98分。佢自己同自己比咧，佢今次都搏咗命㗎啦。但係如果從成晚嚟聽咧，佢真係太薄啦！即係佢感覺咧，呢隻歌佢完成咗，係為咗完成，但係一啲都唔享受。好辛苦咁完成咗，好太辛苦啦，太薄啦，即係成日覺得係好辛苦咁樣先達到咗完成嘅嗰個效果。我聽到有啲不忍心啊，即係覺得使唔使唱歌唱到咁辛苦，咁搏命，係比較即係唔享受，比較辛苦。大家如果冇睇嘅話，佢唱一隻叫黃麗宏嘅《Forever Love》，
咁呢隻歌咧就好高 key 嘅，呢隻歌實際就唔係佢可以隨便發揮到嘅，嗯即係唔啱佢嘅。但係佢為咗可能某些內容嘅需要咧，就覺得佢搏晒命去唱。佢太太喺現場啊？OK，佢係唱俾佢太太聽嘅，所以佢好似我哋嗰次 Sydney 嗰個，我係唱俾我老公聽嘅，就衰咗啦嗰首歌。即係佢太多呢個目的喺度，即係要表達一樣咩嘢刻意個頭。因為呢個比賽就係比賽，唔係內容唔係主要嘅，仲係要人與人之間個歌藝係比較啊係。佢咧就我係咁睇，佢咧趙俊成咧係靚仔嘅，即係顏值就擔當嚟嘅，咁就個身又高大，係咪？佢應該唱輕鬆嘅嘢，令佢嘅表情舒適啲。而家佢唱啲咁難嘅咧，就整醜咗佢，有啲太搏命。同埋咧，佢如果佢真係好出色嘅話咧，我哋之前都會將重點擺喺佢身上啦。但係即係啲咁耐時間，我哋好似冇每一集咧係特登攞佢出嚟講嘅，即係證明佢個唱功同埋喺歌唱技藝嗰方面咧，就係其實就未去到我哋需要講嘅標準嘅。佢成日聲音係唔夠穩啊！你就覺得你聽佢一句又好擔心佢下一句咁咯。係啦，有啲擔心，即係唔穩陣。其實佢個唱功雖然有進步，但係都係未去到一個好高嘅水準嘅。同埋咧，我又呢樣嘢我有啲去講啊。邊個會咁高分？我就唔知道啦。可能覺得佢同佢以前自己比。咁啲網傳咧，佢係入到3甲嘅。哇！係啦。咁啊誇張啲喎。係啲網傳啊，呢個唔係我講嘅，係啲人網傳，啲人話佢入到3甲。因為佢係香港人，係咪內裏咩原因？原因我真係唔知啦。不過咧，啲網傳就話佢入到3甲。好啦 ，OK， 咁講完呢個趙俊成啦，最高分啦。咁不如講下你心目中不嬲得好嗰2位啦，好唔好？好嘛，你嗰個心頭好，好嘛？開始。嗱，其實咧，我就係先聽阿黃渤唱完就再金海唱嘅。咁當時我就諗，咦，呢種唱情歌嘅，佢哋兩個好擅長喎。阿金海都好有感情唱得。咁你究竟想講邊個咧？咁我想兩個一齊講咯。你想講金海同埋？係啊。你心頭好唔係喎？唔係，即係呢兩個人唱完咧，我有少少擔心。你呢個引子嚟㗎？OK。有少少擔心，要唱情歌，張雨晨點發揮咧？我會咁諗咯，會唔會變成弱項咁？但係佢一唱陶喆嗰隻歌，哇！我覺得佢揀得好啱。首先佢時尚，佢個唱腔時尚呢樣嘢贏晒，即係喺呢方面佢贏晒成晚。即係佢其他啲都係好傳統嗰種情歌方式個唱腔，佢係一種好新穎。當然喺而家嚟講，同其他人比，佢係好新式嘅一個唱法，同埋即係聽咧好新鮮感咯。佢好多啲轉音啊，同埋嗰啲 R&B 嗰啲咧，都係而家比較年輕人比較流行嘅嘢。即係佢咧就今次呢隻歌咧就發揮咗佢對呢個 R&B 嘅掌握程度啦，係非常之好。大家聽一聽佢轉音咯，佢個轉音好絲滑，好自然，係完全冇一個叫做即係你覺得係甩甩咳咳，冇啲咁嘅感覺，係啦。唱歌嚟講咧，呢個係最高境界啦。不過點解佢著得咁正經？你想佢點樣啊？唔正經。我覺得佢隨意啲咯，可以。隨意啲，咁對大會選中啊嘛。唔係點解要打呔咧？打嗰啲煲呔啊！咁點解唔可以打煲呔咧？我就覺得好似唱呢種歌咧，稍微隨意啲好。即係衣着方面都要隨意啲，係嘛？即係因為佢唱腔係比較絲滑嘅，即係又配合翻啲比較潮流化啲。不過佢咧就都係我哋蔡老師之前成日講，佢係個綜合嘅實力最強嘅歌手嚟㗎啦。即係佢根本上每一種曲風都係駕馭得好好嘅。好，係啦，今次呢個愛很簡單係陶喆嘅名曲嚟嘅，咁佢都可以做到非常之好。即係 TVB 係真係應該留呢種人。佢一定會留，我覺得佢會3甲一定會有嘅。我覺得即係但係啲人話趙俊成都可以3甲，我就唔知點樣擺法啦。即係可能趙俊成冠軍啦，即係。哇！唔係嘛？你睇下係唔係啦？我唔知啦呢個因為未發生。我諗佢哋而家都係傾緊嘅。趙俊成咧，佢唔單止係唱功問題，佢係成個人個 feeling，佢唱歌嗰個音樂感係差好多。即係呢啲係天生嘅，我認為唔係佢第日進步就會變成好咩？音樂感、音色、音域呢啲全部係生出嚟嘅，然後再係唱功，
但係如果一個人音樂咁差咧，就一世都比較差。冇錯，即係呢個係天生嘅。係天生，真係天生。即係我成日講。即係你識唔識唱歌？係啦，我成日講，你如果後天嘅努力咧，可以令到你成為一個OK 嘅歌手。係。但係你加埋先天嘅嘢咧，就係超級巨星。呢個係兩個程度嘅，即係你譬如你本身有咁嘅資質嘅，你又加埋努力咧，你就可以登頂㗎啦。但係你個淨係努力，但係冇天生嗰下咧，你普通咯，普通歌手咯，係咯。頂尖做唔到。頂尖做唔到，但係你個心頭好啦，即係就真係與神就真係可以做到㗎啦。咁佢係sorry， 上次咧我哋講錯，所以都同啲觀眾 say 下 sorry 先。我講咗馬拉，其實係唔啱，人哋糾正我，要講馬來西亞，或者大馬都可以嘅，係啦。sorry 啊，我哋而家糾正下。馬拉係唔係指華人係咪？馬拉就唔講得，即係唔係係講錯咗嘅。係我哋都呢度糾正下我哋講錯。今次咧大馬嘅歌手Rex 雖然出咗局，但係都唱得好好。另外一個大馬之光咧，就係張雨晨啦，係啦。希望佢可以笑到最後，係啦。即係呢個係我同蔡老師共同嘅願望，希望佢起碼助亞望冠啦，好唔好啊？助亞望冠啦，助亞望冠啦，張雨晨啦，即係呢個就冇得彈啦，非常之好。咁下一個咧就講下黃渤啦，好嘛？即係好啊，講下黃渤啦，蔡老師。佢呢首歌咧本身有啲悶啊，尤其佢前面佢嘅 verse 唱得好長，就有啲悶啦，好想佢變化。佢唱嗰條歌叫追係啦，咁好在咧後邊佢有個升 key 個處理，唔係佢啊，係個編曲啊，就比較嗰度有啲亮點啦。即係一追再追，一追再追，呢下好靚，但係後邊又差唔多，又唔係太驚喜到最尾。但係就係呢度有少少亮點，成隻歌都係似佢平時咁樣處理咯。因為自從上一次再前一次開始我覺得佢啲歌咧都係精心鋪排，所有嘅verse 去到中段去到尾段即係佢個點樣去個感情嘅用法之前係好抒情慢，即係弱啲跟住漸強跟住再最強爆出嚟即係每一次都係咁樣嘅，即係大家就覺得，我覺得有少少點講刻意得滯係平淡咗啲，但係咧不可否認佢嘅音色永遠都係最靚，成場最靚，真係靚，非常之靚，冇錯。佢好多嘅進步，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我覺得佢個編排咧，有樣嘢我唔中意㗎即係佢令到隻歌咧就唔流暢嘅。佢有啲 broken 嘅，即係唱得，呢個可能佢特登做嘅。處理咗以後唔好俾人聽出啲痕跡，一定要好流暢出嚟，好似你冇經過處理咁，其實你係經過處理，呢個先係真正高手。唔好俾聽出你好刻意喺度咁樣處理，咁樣處理。冇錯。唔聽得出嚟最好。同埋佢有啲 lay back 嘅，即係嗰啲唔係一個 on beat 嘅，佢有少少 lay back，呢啲都係佢刻意唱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你係刻意咗嘛，即係同埋令到隻歌個副歌咧唔夠流暢。我覺得呢隻歌咧流暢好重要嘅，因為隻歌咧即係你要感情同埋你個發音都係要絲滑要流暢，佢做唔到咯。但係佢可能係佢覺得咁樣係表達咗佢嘅感情咯。但係呢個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我唔係好拜，我覺得反而流暢啲我好中意啲，係啦。不過 anyway 佢都係即係雖然係講嘅，但係佢都係唱得好嘅，係啦，都係好嘅。即係我哋係講下喺好入邊挑骨頭，雞蛋嚟挑骨頭，係咪咧？係啦，佢都係應該三甲之一啦，係咪？即係可以嘅，唔錯嘅好嘅。咁順便講埋金海啦，係。順便講金海啦，係啦，你金海一出嚟我好感動喎，因為佢個聲佢啲低音真係好靚，佢個胸腔真係好落，佢把聲係落到地嘅，真係好舒服。冇錯。而且係有共鳴嘅。冇錯。後邊咧又少咗啲變化，但係一開始我真係好中意。呢個金海都係嘅，因為可能佢現場聽嘅時候更加震撼啲。係咩？因為你嗰個現場嗰個感覺啦，加埋佢嘅 chest voice 呢個 chest voice 即係最吸引人係個 chest voice 㗎啦。啲男聲嘅話咧，真係冇咧就真係好乾。係啦，佢個胸腔嗰個共鳴係好靚嘅。
同埋佢都好啊，即係咁堅持唱我都講粵語歌咁。雖然佢自己唔係母語嚟嘅，但係都堅持啊，係咯，即係咬字都八成啦，八成半啦，係嘛？咬字八成半啊，差唔多係八成半啦嗬。我係叫九成。有9成添啊！哦，OK， 9成咯咁，OK，咁啊對於呢個外省人都係算係咁噶啦，算係咁噶啦，非常之好，真係唔錯㗎，係啦。咁但係佢好似都係啲分都係一般般啦，咁都可以入到 final 嘅。咁後邊冇咩大嘅變化，即係冇幾。咁嗰隻歌係唔可以有變化㗎嘛？所以你編曲就要諗下嘢啦。凡係啲舊歌你翻唱，你一定要諗啲嘢。但係你知唔知呢隻歌咧？TVB 好中意嘅，因為舊年咧有一個都係唱呢隻嘅《今生今世》，係佢哋都係唱呢隻嘅，即係呢啲係嗰個感情可以容易啲表演啩，我諗佢係咁樣諗咯，即係所以好多人都揀呢隻歌，不過佢都 OK 嘅，即係金海嗰個佢嗰個 chest voice 係真係好靚，係好靚嘅，係啦，但係至於其他 OK 咯，都係唔錯咯，係咯，叫做 OK。都係我哋都係喺度挑骨頭。係啦，其實成隻歌都係。其實成隻歌佢都。咁你呢啲人你而家到咗咁前，真係要挑骨頭，因為個個都唔錯。個個都職業歌手嚟嘅。強內已經好叻啦。個個職業歌手嚟嘅，你要咁樣評㗎啦，係啦。咁講埋李金海之後咧，講下丁丁啦，順便講幾句啊，大家都講下，即係唔係好多個嘅啫嘛，係啦。丁丁點樣啊？可唔可以？丁丁佢呢幾期都猛喺度唱粵語歌咧，咁呢個精神好可嘉喎！我哋讚賞佢個勇氣，係啦。佢係一直喺度唱，因為作為外國人，比阿金海哋仲難啲，係咪？完全另一個發音系統嚟㗎嘛。所以佢能夠堅持咁唱，已經好值得鼓舞。咁佢把聲本身又靚嘅，係有音樂感㗎。同埋個音準好好，個音準哇！只不過咧就即係話。大家都係粵語歌比來比去，咁佢仲係差少少就係個咬字嗰度咯，係，仲係聽得出好多個字唔啱。佢嗰個就係差唔多60成啦，6、7成到啦，係啦。不過可以原諒嘅，咁起碼佢即係佢係大佬，佢係鬼佬嚟㗎喎。咁佢唱你啲名字，我啲城市。會唔會佢到最後嗰場佢要唱翻英文歌？唔係佢真係好難集唱。佢可能係佢如果喺嗰度搞嘅話咧，佢應該係一個幾個鐘嘅 show 啊。佢哋應該有唔同嘅。即係每個人都有唔同風格嘅表演，係應該有嘅，因為你喺嗰個場，你冇可能即係好似個大 show 咁做。即係嗰時中國好聲音嗰啲最尾喺個體育館。可能連啲評委都走出嚟唱係咪？咁呢個就唔知啦，呢個我唔知道啦，呢個到時睇下佢點安排啦。咁丁丁咧就可以支持嘅，因為佢始終有勇氣，係嘛？咁同佢相對嘅劉洋咧就冇乜勇氣啦，佢就係佢就係唱咗一次國語歌由頭到尾係廣東歌唱一次，林子祥嗰次係嘛？林子祥嗰次係啦，但係佢林子祥嗰次佢啲咬字好準嘅喎。嗰啲字少嘛，嗰隻。但係 anyway，如果你咬到嘅話咧，就證明你其他都可以練到嘛。咁點解你之後又唔練咧？我覺得好似冇乜誠意啦，即係一嚟，二嚟就係如果你蔡老師，我哋大家用翻一個好正常嘅心態去講嚇。如果我係 TVB 一個歌手咁任性嘅，我同你講，我一定唱國語唱死咗。你估會唔會放佢走啊？你覺得會唔會啊？如果你已經係嗰個搞手嘅話，即係我係 TVB 嚟講，我叫你我個節目你唔可以成日唱國語喎，我要求你唱廣東話喎。佢可以唔唱，堅持到最尾。你覺得佢少嘢？你確認係 TVB 想佢唱粵語歌，佢唔肯唱？咁你多元化啊嘛，大佬啊！你一個歌手。或者 TVB 好就佢啦，隨你啦咁。咁會唔會就其他人先？咁你其他人都會就㗎，係咪？如果就嘅話，第一次同人 OK。但係我嗰時參加嗰時，我唔覺得 TVB 就我咯。係啊，我唔覺得佢就我咯，係咪？唔得中。我唔係係啦，即係總之，如果你就嘅話，就大家都就。如果你唔就嘅話，大家都唔好就。如果你咁硬頸嘅，咁佢就要求我唱國語歌由頭唱到尾咁，
你要俾佢嘅，OK，咁啊，咁你知唔知點解咧？你如果係完全喺你嘅 comfort zone 嗰度咧，你係冇短板嘅。你明唔明啊？你對其他人係唔公平嘅。咁啊係。你明唔明啊？你係冇短板㗎嘛，大佬啊！你試下唱。跟住叮叮好唔公平。係佢啦。咁辛苦買喺度再遇。冇錯啦，佢肯定差啲個短板會 show 出嚟㗎嘛。你大佬啊，你用翻你自己最 comfort zone 啊，你唱你自己最熟悉嘅 language，你梗係冇短板啦。係咪啊？呢個就已經唔公平啦。所以你話我有啲人話佢係有團隊嘅，你覺得係咪啊？我唔係好識呢啲喎。咁啊就係咯，即係呢啲嘢，你多人講，我即係你都聽過啦，啲人話佢有團隊，即係話有係你講翻個聽嘅。有贊助啊嘛。係啦，即係佢根本上係係啦，即係如果你咁樣睇嘅話，呢樣嘢就唔奇怪啦。係咪啊？係咯，即係 right。咁啊，講埋阿劉洋啦，咁啊呢隻歌咧，佢都係唱得好嘅，當然係唱得好㗎啦，呢個冇問題。係，佢真係開頭。不過呢隻歌我好中意，本身我好中意隻歌。同埋佢啲咬字咧，啲普通話咬字咧，今次就做得好啦。可能佢聽到我哋講嗰陣時，話佢啲普通話咬字唔正，係啊。佢第一段真係唱得好好聽，好好聽。OK，冇問題。呢隻歌我又好中意。係好嘅，唱得好嘅，即係唱歌嗰方面係同佢有冇背景係冇關係嘅。你唱得好就係好，係咪？即係只不過係我哋個茶餘飯後有啲話題咁啫，係咪？即係當係加料啫，其實係。即係今次歌基本上差唔多每個人我都聽得落去，即係聽曬成首。我平時都係聽大半嘅啫嘛。咁但係真係有一個我冇聽落去。你講緊邊個啊？子瑩。反而變咗把聲，即係佢換一種聲嚟唱，我反而唔覺得佢露晒短板出嚟。即係好似娃娃聲咁，雞仔聲。你知唔知啊？佢已經同上次咧都已經開始㗎。上次都少少啲聲係變咗，不過今次咧就零舍誇張嘅。哇！我聽唔落去。即係子瑩，你想表現啲咩咧？其實根本上你嘅唱功咧係同黃渤咧係有得揮嘅，即係正經唱。即係點解唔揀一隻？我知點解啦。我分析，佢係咪想突出啲啊？因為佢唔可以硬剛啊嘛，即係夾硬同黃渤碰撞啊嘛，即係佢可能想要一啲新啲嘅條路，咁啊即係有啲分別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會唔會係咁樣咧個心態？如果唔係，但係我哋專業人聽咧，就呢種聲係唔可以攞出嚟表演嘅。呢種聲係你玩下卡拉 OK，我試下換下啲小女孩聲得，但係你真正表演唔可以用呢種聲喎。唔係唔可以，只不過咧係唔啱你啫。如果係有啲歌手係啱嗰隻歌嘅，你可以咁樣唱，因為你係一個整體嘅形象係唔。動畫片啦，係可以接受噶嘛？比如一個動畫片係唱小朋友嘅，咁可能。但係你個年紀都唔細啦，係咪？中年好聲音啊嘛，即係你揀歌嘅時候，你係要貼翻自己啱嗰個形象啦。我自己就唔係好接受。同埋佢着衫都變咗 style，做乜啲公主衫啊，嗰啲咩白色啊嗰啲係啦，即係子瑩就有少失望啊！我同蔡老師嘅睇法一樣。你就唔係你係成個變晒啊！嗰個 style 變晒係啦，成把聲都唔同咗。你又唔表現你嗰個好穩陣嘅好嗰個基礎嗰個唱功，你好似特登唔表現，藏一藏佢，你收埋佢，咁啊可能係你為咗決賽嗰時爆出嚟，之前有個鋪墊，呢個又係一種。咁又唔小心呢個輸咗點辦？咁佢可能知道佢唔會輸啦。咁另一個。係咪啊？即係除非係咁樣，如果唔你太冒險。但係係啦，嗱，如果歌同歌比咧，咁我覺得黃鄭嗰首真係好過佢子瑩呢首。即係以今日個狀態咧，出局嗰個咧應該係子瑩。係啊。唔應該係黃鄭。如果唔計前邊啊，淨係計呢兩首歌。呢個咧我都好認同蔡老師講，即係如果你講開。即係首先咧，我又唔覺得趙俊成可以攞第一，我唔覺得佢會攞最高分啊！但係咧，佢個表現咧
喺個誠意嗰方面咧係好過子瑩㗎。有難度。係啦，好過子瑩嘅。所以喺呢一集咧出局嗰個咧應該係子瑩。即係呢，我哋大家，我同蔡老師咧，其實講呢個節目咧係真係為咗一啲朋友，如果真係想中意唱歌嘅，了解多啲，即係我哋喺叫做專業嘅角度去分析呢啲嘢，係嘛？即係想大家知道，其實我哋就冇乜所謂嘅，唔驚得罪人。我哋又唔驚得，我又唔驚得罪人，我哋又唔驚邊個，我哋又唔喺呢行呢個行，我唔喺香港發展，係咪啊？我冇所謂。邊個贏我哋又唔係分到一半。我哋又冇錢，係咪？我哋冇錢收嘅，係啦。所以就真係純粹係為咗大家有興趣嘅朋友，中意音樂嘅，咁啊聽下我哋發瘋啦，係嘛？即係都係大家啦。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可以訂閱啦，可以點讚同埋可以分享嘅，可以 subscribe 啊、share 同埋 like 嘅，好嘛？即係令到我同蔡老師更加有咁嘅叫咩動力去做多啲咁嘅發瘋嘅節目俾大家知道，好嘛？如果大家覺得我哋講得好嘅，俾個讚咯；如果講得唔好嘅，咁啊，你咪冇聽咯。係啦，繞道做。係咯，我哋冇問題嘅，完全係輕鬆開心。好啦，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同大家講拜拜，我哋決賽見，拜拜。